唔使怕，唔使怕，阿哥響度，阿哥響度，唔使怕啦吓。娘親，哎呀！佢你係邊個啊？咩啊？邊個啊？識得你嘅。我夠唔識你咯。我個妹叫瑞蓮，都係相差毫釐嘅啫，所以我認錯啦，對唔住啦，唔緊要唔緊要，頭先嗰個誤會，我真係對唔住啦嚇。係我認錯啫，對唔住啦，受錯。先行告退。娘親，瑞蓮，娘親啊！阿妹你去咗邊啊？娘親去咗邊處？去嗰邊揾揾先。瑞蓮，娘親，你話你去咗邊咧，阿妹？你去咗邊一處咧？真係遍尋不獲咯。唉，急急忙忙從追殺，奔奔撲撲覓雲幻。昂昂兩徘徊，悲悲切切尋愛還。哎呀！你能捱顧不了生和死，念盡收眼花落月下。姑娘佢做咩啊？在泥結草行幻，答謝你同憂患。唔得㗎，唔得㗎！哎呀！哎呀！好大風！
咁快就冇魚咯噃！啊，呢個姑娘仔啊，頭先係攬住我，家陣係推開我，變得仲快過啲驟雨。啊，方才驚魂未定，更直月被雲遮，只覺得呢個姑娘談吐溫文，又唔知生成點嘅咧？我都好好奇。好，待我上前哄她一哄至得。阿姑娘，哦，見那邊有一位婆婆身影，唔知道係咪令壽堂呢？喺邊處啊？嗱，秀才，你跟住我手指嚇。啊，嗱，喺邊處啊？你喺嗰度，嗰度。哎呀，天之國色，曠野奇峰，良緣天賜咧。好，待我嚇他一嚇。哎呀，姑娘，你見否？你見否啊？夢門開處，歸離山。秀才喺邊度？喺邊度啊？喺呢度啊！喺邊度？又去咗呢度。喺邊度？哎呀，秀才，你叫佢扯啦！我唔識得講鬼話噶噃。哎呀，你叫佢扯啦，我好怕。哦，我叫佢扯啊。哦，我試下啦嚇。鬼大哥，唔該你扯啦嚇，唔該。扯咗啦。哎呀，仲有啊，閃閃傳燈千萬盞，血那精隨節，輪火燭風華，隔岸猿聲，叫得人喪膽。秀才，你快啲帶我扯啦！我帶你扯哎呀啊！，你帶我扯啦！我點帶你扯啊，姑娘？唉，我都係隻刀泥馬，欲保自身難，則怕你千馬意欲戰，無從還。公牌洗水，渡不過萬水。千餘生婆又惜花情，只是愧惜花膽秀才郎，你都未曾讀過書嘅。嚇！我身為秀才，你話我未讀過書？哎呀，秀才呀！你未到參禪學禮參，未向師書多留還，寒霜子雨徒柳翠。
你淨係知道惻隱之心，你又唔知道禮教關防呢，小姑娘。誰無惻隱之心，須知禮教全區別，有心蓮花裏，無奈我是孤男寡女不同同活，焉可同行無山崗？最怕把關人當我係人邪犯。哎呀，你就知啦，姑娘，萬一我哋行到關口嗰度，嗰啲把關人指住我哋，喂，你哋咩人嚟㗎？係咯，我哋咩人嚟㗎？哎呀，把關嘅人又點會問我哋至得㗎？咁萬一問呢？咁萬一佢問，咁你咪同佢講，我哋兄妹咪得咯。我哋似咩？啊，你睇下，呢隻眼咁大。我隻眼咁細，兩隻加埋都未夠呢一隻大，咁人哋一睇就知道唔係啦。咁你話點算啊？唉，豈有兄妹不同音人說骨肉形相近，你一傷我單臉，我相貌極平滑，你天生柳葉馬眉，我眉月龍脈染，若如亂君盤，驚破財人膽。哎呀，你就知啦，嗰啲當兵嘅又惡，我又細膽，萬一佢喝多我兩喝，我多兩咁咪乜都穿晒煲啦。認兄妹唔得，唔得，咁唔啱，認父女啦。咩話？父女咯。父女？姑娘仔，係望落我應該係大過你少少，但係未至於做你父親係嘛？係，我搭官船呢都係半價嘅，不過我攞學生證㗎噃。哎呀，點可以扮你阿爹咧？你真係，唉。兩鬢啊眉啊錯，雖是不那同相貌，論年齡天生一對，淑女配才男，論兄妹不相宜，父女不相等，同行啊怕惹人如患認兄妹又唔得，唔得，認父女又唔得，唔得。咁冇得認咯。咁啊，咁等我相依相啦係啦姑娘仔，人說五倫之內有君臣、父子、兄弟、朋友，仲爭邊一樣呢吓？咁
君臣父子，父子，仲有夫婦啦。啊，仲有夫婦啊，嚇！哎呀，秀才呢？茫茫路遠冰荒地，又點怪得孤男寡女不空闖雪河坎計短長，不若權權乜嘢咧？權咩啊？權應夫妻，便可無忌憚。係嘅，乜都唔似，睇落我哋最似夫妻。係啊，只好如此啦嚇。阿姑娘啊，唔係阿娘子，請跟我嚟啊嚇。係，唔得，翻去啦，我哋翻去啦。哎呀，點解呢？既見夫婦同行離百步，又幾件素手都未行，把龍環啊！謝天謝地謝靈神，放下妻房與我同憂患如此良子情。秀才情。翻去啦，翻去啦。哎呀，做咩又翻去啫？如此稱呼不是夫妻，咁要點稱呼啊？你想一想，如此說，夫郎妾這樣才是。娘子，请。